豬豬啊，咁點啊？定啲嚟，唔係我哋嘅錯，起碼要令自己相信，完全唔係我哋嘅錯。你冇出聲啊！當落隻馬叉佢。哼！你點揸車啊？就咁停喺度，即係靠害啦！撞到我架車啊？咁點先？哼！就算你肯賠啊，我都未必肯算數啊！咁樣撞法，點有冇來傷㗎？哼！豬豬啊，算啦，算數啦。咩算啊？呢啲咁嘅人啊，唔使可憐嘅，點知咁嘅車牌㗎？揸乜爛鬼車，通街冇，唔鬧佢啊！以後仲害得人多啊！望咩啊？哦，諗住我哋女流之輩可以蝦我哋咧吓？你唔使旨意啊！八婆，咁猛太陽，你講咁多嘢，因住晒窿撩脷啊！